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四腳唐醫頻道。今集嘅內容就係同大家趕車北上去珠海金灣嘅日落餐廳島上花園。跟住間日落餐廳呢，就係喺呢度，就係真係望住個海嘅。各位，呢度就係呢個木頭涌，咁喺出邊呢，就有個沙灘仔嘅，咁對面就有個好細 camp 西嚟嘅，跟住個停車場都好大嘅，睇幾大？3蚊1個鐘，我頭先睇咗，依家叫島上花園。好，依家入去啦。你好，這邊幾位啊？2位，這邊請。哇，可以望海景嘅。哇，室內望出去都好靚，成幅畫。室外嘅環境都好靚嘅。見到有好多人影相，好靚嘅打卡位嚟嘅。島上花園，跟住佢仲有上層嘅。上層就有好多妹妹嚟打卡嘅，哇，都好靚喎！想揾個位都難。呢個位放翻落去，好靚。有仔都嚟打卡啊！嗌咗一個百香果檸檬茶。一個呢個山楂茉莉紅茶，跟住呢一個係大蝦芒果沙律，望落都幾好食嘅。個炸薯條望落都好似好好食，好似有啲香辣粉喺上面。試一條先，係啊，微微嘅有味。唔錯，不過蝦肉咧都 OK 嘅，都大大嘅，但係咁大碟嘢，得3隻蝦就真係孤寒咗好多。係都幾鳩喎。係啊，係鳩嘅，不過曬啫。間唔時嚟鳩試下 OK。呢啲環境都好有聖誕氣氛，但係依家30幾度，係20幾度。嗰啲尾拍38蚊79蚊。呢度仲有嘢飲嘅，因為好似有啲人造雪咁樣彈出嚟。白色聖誕，幾十蚊都 OK 嘅。咦，見到佢個牌扮咩芬蘭站、珠海站都幾得意。